Hello，大家好，我係 Michael 啊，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林森片區嘅一個新房嚇。咁我呢個位置係離沙田14號線只要2公里一個距離，非常之近啊。咁我哋望一望呢個地圖先啦。咁我呢個我哋項目位置就喺呢個大華悅團呢個位置啦。佢離呢個咧深圳14號線嘅沙田站只要2公里附近呢個位置嚇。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坪山區，係一個深圳一個商圈啦嚇。咁呢個位置去呢個位置咧就去大亞灣嘅呢個區域嚇。咁大家可以從呢個地圖可以睇得到咧，佢呢度咧去深圳或者去大亞灣都非常之方便嚇。呢條好多條地鐵線啦，咁呢條線可以睇得到14號線喺呢度直接到坪山區呢個位置啦嚇。咁呢度仲有個坑子站啦、沙田站啦都可以睇得到啦。咁你除咗呢個地鐵站之外咧，佢仲有一個高鐵站嚇。咁啲高鐵站咧，佢直接可以到去呢個惠陽站呢個位置嚇。咁你可以睇得到呢個路程可以睇到非常之靚，非常之方便個商圈啦，有呢個天虹商場啦，咁呢個萬年廣場啦，同埋萬達廣場兒童公園呢啲設施全部都有嚇。咁呢度只有距離大概5公里度呢個位置，但係最緊要都係離呢個深圳近嚇，離呢個沙田地鐵站近嘅咁我哋望一望呢個沙盤先。咁咧呢個小區咧就係總共係有12棟嘅嚇，咁佢住宅有10棟啦，商業有2棟開發嘅嚇。咁依家咧就係賣3、4、6棟嘅嚇，其他棟已經賣晒嘅啦嚇。咁咧6棟喺呢個位置啦3棟喺呢個位置咧同埋4棟喺呢個位置嘅嚇。咁大家可以望得到呢個樓盤咧有一個圍合式嘅一個設計啦嚇。可以睇得到非常之靚綠化達到30%咁商業咧係呢個 A 嘅商業呢棟啦，同埋 B 嘅商業呢棟睇得到呢個樓盤咧都規模都唔細嚇，總戶數係有1200戶嘅嚇。不過佢最緊要係以40賣戶型都係40平方到49平方為主都係做嗰啲比較細嘅單位咁佢哋呢個都好多港人喺呢度買嘅，咁我買嚟多數咧自住啦因為呢個價錢唔貴，19萬起，帶埋裝修都20零萬、30萬到啦一個價錢啦咁咧其實仲有一個仲可以投資一個方面嚟諗咧都 OK 嘅，因為咧佢呢度以30萬一套房嚟計啦，咁佢咧月供咧其實就係1000零蚊一個月嘅，但係呢個戶型咧都可以一個月租到1000幾蚊嘅所以從回報率嚟講咧，咁呢個房咧都非常值得擁有嘅事不宜遲，我哋上去呢個樣板房望望先。Hello， 大家好，我而家上嚟呢個單位啦咁呢度咧係開發商開放2個毛坯房樣板間俾大家睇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交房標準啦咁呢個咧佢係一個建築嘅一個材料，同埋呢個室內嘅一個交房標準嘅材料咁我依家你事不宜遲入下呢個樣板房睇先。咁從呢度入嚟咧就係一個鎖匙密碼碌卡一個指紋鎖啦咁呢度咧其實係一個5層5米幾嘅複式樓嚟嘅佢係可以做2層嘅。咁呢度係可以做一個樓梯呢度上去嘅啦咁咧呢度右邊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廁所啦咁出嚟呢個位置就係做一個開放式一個廚房咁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啦。客廳咧開間大概係一個3.12米嘅一個距離咁呢度咧大家可以睇到咧，佢呢個好大一個落地窗係可以見到呢個花園正望花園向南嘅一個朝向，光線非常之好，而且咧可以睇到呢個綠化率可以達到30%。不過依家咧呢個小區係新房嚟嘅，所以佢依家仲係好多工人喺呢度施工期間喺嗰度做緊呢個綠化
啊。咁呢個係40平方，可以做2房嘅啊。咁佢係呢度1樓做廳啦，2樓可以做2個房間嘅嚇。咁咧廚房同埋洗手間都有埋啦，啊，所以呢套房咧雖然係40平方嘅面積，但係佢做出嚟效果咧可以達到差唔多要80平方嘅嚇，因為佢係複式嘅。咁呢個咧係佢可以貸款嘅嚇，佢呢個貸款咧可以貸50成嘅。咁呢個價錢咧係19萬起嚇。咁依家我睇呢個戶型咧啊，同埋呢個樓層咧就係19萬可以買得到嘅啦嚇。但係靚啲嘅樓層咧就貴少少，同埋咧我哋仲有裝修嘅呢個一個交房標準，因為呢個係冇批嘅交房標準，咁帶埋裝修交房標準嘅價錢會貴啲啊嚇，可以20零萬起嘅嚇。大家覺得呢套房咧值唔值得入手咧？有冇興趣咧？可以加我微信啊，或者我下低留言啊。呢集就到呢度先啦，大家拜拜。